Hello，粉絲們啊！依家當日日排隊嘅拉麵，究竟好唔好味啊？粉絲們，我哋嘅拉麵咧，終於到咗啦！哇！呢個咧就係原汁啊，呢個原汁原味㗎啦。嚟到呢度咧，如果你第一次食，你一定去試呢個咁嘅拉麵啦嚇。咁我就呢一個咧係 yuzu 喎，哇！喺 yuzu 咧嗰個湯治文，我一試咗落去咧，係有一種咧好 fresh 嘅感覺啊！咁我睇大嗌呢個咧，一飲咗落去咧，有嗰個黑芝麻嘅味道啊，嗰個芝麻嘅味道啊！哇，好，跟住佢嘅麵咧，全部都係你 custom 賣嘅。另外件芒係每一碗都係親自做俾你嘅。好，而家我哋就試一試。呢個 Kembe 拉麵咧，佢最主要咧係 custom 賣。OK， 咁咧喺拉麵咧就有分兩種，一個係清湯，一個係乾撈嘅。咁你特色喺邊度咧？喺特色入邊咧係有8個湯底。啊，你嚟嘅麵，佢會問你另外light normal 或者 strong，OK？ 咁如果你嗰個麵咧，你一咬落嘅口感咧，我係好有彈性咧，你就可以放 strong。跟住嗰個豬油咧一樣嘅，我 light normal heavy 或者你 non 唔愛都得。跟住仲有加力啦，我乜都放 normal 啦。跟住仲有豬肉 ，OK？ 係如果你要加個係卡古尼咧，就要加7溝。啊，跟住仲有就係嗰啲咯，青葱啊、白葱。啊，嗰啲藝人啊嚇，另外唔愛你嗰度，佢全部咧你都要射嘅。啊，食日本拉麵咧，你睇唔睇啦？呢啲豬肉好重要嘅。哇！我最中意食呢啲咧，係肥而唔會滯啊。好香。呢個溏心蛋。打爆俾你，哇！呢個就溏心啊！